佢哋兩個真係好似樣。哇，好靚仔啊！好勁啊！我真係會同大狗玩㗎。邊我咯 ，Sophie 咯。係咯。因為佢哋有經驗啦，同我隻狗玩開。但係佢開頭咧就會揼尾。但係揼即係點講咧 ？friend 完熟咗咧就唔會㗎啦。哇 Sophie, you too small to fight with the big doggy. 係啦，行翻嚟啦。哦，依嚟爬兩嘢。佢有想玩。你睇下佢又想走埋去咯，跟住又驚喎兩隻大狗。我嗰隻好中意 make 嗰啲 lion sounds， 哇，好大隻啊！佢真係。係咪啊？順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啊。啲型仔，超型喎佢，一玩咧啲 muscle 係啊。出嚟。佢平時咪好怕醜嘅，你睇下佢幾型。你呢個想要佢添？永好耐㗎喎，養10幾年㗎喎。Sophie, you too small，你而家扮玩自己喺度。係啊，佢想參與啊，但係兩隻太大啊。我試過咧，俾條香蕉皮佢咧，佢好以為自己好似殺緊豬咁。佢咁樣拋起，跟住都咁樣彈，我唔識點樣學，總之好搞笑。點解佢？有時又想走埋一齊玩喎，但係又。哇！哦 ，so sweet, you guys。哇，好型啊，哈羅！好型啊，勁大個肌肉啊！